網約車輸入目的地，千格全按折計，車程約35分鐘，即可到達。歡迎提前預約，期待你的光臨。Hello， 大家好，我係 Fiona， 今日我哋又見面啦。今日咧，我哋咧就同大家去睇一套咧，係珠海呢邊嘅一個碧桂園華發香洲府呢度嘅。咁呢個單位咧，其實咧都係一個精裝交付，呢個咧就係我哋做咗一個精裝小改造。咁整體嚟嘅話咧，佢入住嘅話咧就係15萬咁樣去入住嘅。咁跟住個鏡頭睇下我哋做咗邊啲項目咁樣，咁都係喺我哋一入門開始，咁好似呢個位嘅話，其實咧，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我哋做咗啲咩項目咧？呢一度咧，我哋就整咗我哋嘅一個鞋櫃啦。咁點解佢唔設計到頂咧？其實咧，我哋呢個客戶咧，佢對居住嘅需求嘅話咧，儲物嘅空間咧唔要求多，但係咧希望咧入門嘅空間咧闊落啲，所以咧我哋就幫佢設計咧即係一個矮嘅一個鞋櫃同埋一個飾櫃咁樣嘅。咁其實呢一個位置咧，開發商去做呢個電嘅咧，其實亦都唔好合理。例如話我哋上邊嘅一個入戶玄關嘅燈啦，佢原先嘅設計咧，佢呢度係冇開關嘅，所以咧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幫佢加咗我哋嘅一個雙控嘅燈。同樣咧喺呢度咧幫佢加翻一個插座，咁後期嘅話咧呢個可以充電又可以啦，同埋一個小飾品需要用到電嘅話咧都可以用翻呢個位嘅。咁入到我哋嘅廚房，其實廚房嘅話咧整體我哋就冇去做咩嘅，唯一做咗咧就係將佢嘅一個燃氣爐啦換咗我哋嘅一個電磁爐。咁電磁爐嘅話咧必須要滿足嘅話咧下邊有電源，所以話我哋都會喺旁邊咧去借助一個電源拉翻過嚟咧，俾翻我哋一個廚房嘅。當然我哋每一套嘅一個精裝改造嘅情況下咧，我哋所有嘅瓷磚咧都會做翻啲美縫嘅。咁入到我哋咧就係我哋嘅廳嘅空間噶啦。咁呢個空間嘅話咧，如我哋後邊所見咧，都係一個比較簡約嘅。咁我哋嘅整體嘅搭配咧，都係我哋係搭配嘅顏色咧，就係以白色調加翻我哋嘅紅色嘅點綴。咁基本上咧就係黑白紅咁樣嘅一個搭配嚟嘅。咁就睇翻我哋嘅一個餐廳嘅區域。咁我哋嘅餐廳區域其實都係好簡單，冇去做過多嘅一個餐邊櫃，只不過咧喺軟裝上邊咧，同埋我哋嘅燈飾咧搭配咗一個顏色嘅。咁呢一度咧就係直接買翻個成品咁樣去掛翻呢埲牆嗰度，跟住遮下我哋呢個對講機，因為其實對講機係幾乎好少用到嘅。咁至於下邊個電位咧，我哋咧亦都會相應嘅加翻我哋嘅電掣位。咁以免嘅話咧，就係客戶嘅朋友啦過到嚟咧，可以去打下邊爐啊，簡單咁樣嘅。咁再過嚟我哋呢個區域嘅話咧，就係一個好長一個度，好似我哋平時我哋嘅設計嘅話咧，如果係對居住嘅需求係儲物嘅要求好多嘅情況下咧，好多時候咧會睇到我哋係設計咗滿牆嘅一個鞋櫃啦、餐邊櫃啦、電視櫃嘅咁嘅。咁其實呢間屋咧都係一個簡約度假為主，仲有咧就係佢對嘅儲物要求冇咁高，所以嘅話咧呢個位置咧空出嚟咧覺得太單調，所以咧買咗一個架咁成品去擺翻我哋嘅小綠植啦，咁樣去點綴下呢個空間，唔會覺得呢個空間太空洞噶啦。咁再到過嚟我哋嘅一個電視櫃，咁電視櫃嘅話咧係因為設計咁樣嘅懸空咧，想遮下我哋嘅一個插座，所以咧將原先開發商嘅插座咧，我哋都改咗位咧，上邊有翻我哋嘅一插座，跟住通翻50管到我哋嘅電視櫃。咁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電視櫃同埋牆面咧，我哋都係白色嘅，同埋地下咁樣嘅電視櫃咧，我哋設計咧就係一個盒仔咁啦。咁我哋整體睇翻落嚟咧，就唔會見到我哋嘅一個線頭啊各方面咁嘅。咁再睇翻我哋嘅牆面咧，其實我哋全屋嘅牆面咧都係重新去油咗我哋一個乳膠漆，但係天花嗰度咧，原先開發商嘅天花咧係比較
比較笨重，仲有咧就係冇嗰個風管機嘅，所以咧我哋咧將呢一個風管機咧就重新去裝咗個風管機，跟住咧呢個天花咧就冇壓到咁低，我哋將呢個高度咧收翻高佢，咁樣我哋呢個空間咧就唔會覺得壓抑啦。之前咧佢呢個空間嘅吊頂咧壓得比較低啦，仲有咧佢嘅燈光咧係好黃嘅。咁客戶咧佢都唔中意黃光，佢比較中意白色嘅嘢，所以咧我哋呢個燈咧就幫佢換咗咧就係三色光源嘅。咁再過到嚟我哋呢個陽台嘅情況下咧，可以睇到我哋呢個陽台咧其實都係做咗我哋嘅一個通鋪效果嘅。基本上我哋做好多嘅一個精裝舉造都係做咗我哋嘅一個通鋪效果。咁我哋嘅通鋪嘅情況下咧，我哋呢一度咧都係做咗我哋嘅一個斷橋鋁封窗。咁顏色嘅情況下咧，都係要跟翻密意嘅。咁呢度中間咧，佢第一咧，佢覺得安全嘅話咧，亦都唔中意話非常之大個玻璃，所以我哋喺呢度咧就加翻呢個鋁，即係加翻呢個斷橋鋁嘅。咁呢個陽台通鋪嘅話咧，呢個瓷磚咧，我哋都係揾翻同開發商基本上一模一樣個白色磚，呢隻磚就好好揾嘅，我哋就將呢個陽台做咗一個通鋪嘅效果啦。咁通鋪嘅話咧，我哋上邊頂上咧，佢亦都唔中意話去做翻一個天花，咁所以我哋喺呢個位咧就做咗一個簡約嘅窗簾盒啦。咁所以嘅話咧，呢個空間咧睇起身咧就會比較闊落啲嘅。咁呢個咧就擺喺呢度咧，平時朋友啊各方面啦，當翻一個裝飾品放喺呢度嘅。咁呢個咧係我哋專門去設計一個櫃咧，本身佢要求唔多嘅櫃咧，但係呢個位咧，我哋一定要求去做櫃嘅原因咧，係將呢個洗衣機啦塞翻入去，本身入邊有個角位嚟嘅，所以我哋就設計一個比較簡約白色接近牆面嘅一個，睇起身嘅話就會比較整整齊齊啦。咁而家呢個咧就係一個廳嘅空間嚟嘅。咁再過嚟我哋啫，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 sofa 嘅呢一邊咧，其實都係簡約，只要靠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紅色嘅點綴啦。咁呢個 sofa 嘅話咧，佢嘅形狀咧就會比較簡約啲，即係佢嘅深縮咧唔會話特別深，因為咧佢最主要咧就係要好睇。平時嘅話咧坐嘅話咧都會坐，但係咧首選係靚為主，所以咧就揀咗一個比較簡約嘅，再配翻我哋一個裝飾畫，咁樣睇出嚟咧，我哋呢個空間，即係我哋呢個過渡嘅空間咧，會顯得呢個空間會闊落啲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廳嘅區域啦。咁再去睇我哋嘅房間嘅區域。咁入到嚟我哋呢間房咧，其實亦都可以如我哋視頻可以睇到咧，我哋會有翻電子琴啦，同埋呢個咧就係一個沙發床，咁可以當出嚟咧係床嘅。咁佢朋友過到嚟咧就可以將呢度咧變成床。平時嘅話咧就係自己嘅休閒區啦，同埋自己嘅樂趣愛好嘅。咁呢個我哋又做咗咩咧？其實呢個咧我哋就係改咗我哋嘅電位啦，仲有咧就係做咗我哋嘅窗簾盒，配翻個窗簾。咁仲有軟裝嘅搭配咧，就係話呢啲嘅話咧，就配翻嗰啲粉紅色嗰啲咁樣嘅顏色嘅去搭配嘅。咁呢個咧其實係比較簡單，亦都冇去做過多嘅一個櫃體，所以嘅話咧呢度咧就係買翻一個成品嘅一個櫃就 OK 啦。咁我哋再去睇另外一間房。咁呢間房咧就冇去做睡房，去做一個衣帽間。咁平時嗰啲衫啊，基本上就係放翻呢度嘅，所以呢間房咧做嘅內容會比較多。例如話原先佢呢個咧係一個贈送嘅陽台嚟嘅，咁原先開發商封呢個窗嘅情況下咧，就冇咁靚，個質量咧就麻麻地。佢又擔心安全嗰方面嘅咧，我哋就將呢一個嘅窗咧，全部係換咗翻我哋一個斷橋鋁嘅封窗雙層玻璃嘅。咁呢個嘅話係一個衣帽間，下邊嘅咧，佢原先嘅木地板咧有少少滲水嘅，咁以免後期嘅擔心出現其他嘅問題啦，所以我哋就將所有嘅呢間房嘅木地板咧拆咗佢，重新換翻我哋嘅一個新嘅木地板嚟嘅。咁呢間嘅話咧，作為衣帽間，我哋喺電位嘅改位啊，同埋我哋去做翻我哋嘅一個訂製嘅櫃體。咁呢邊嘅話咧就冇去做到滿牆嘅一個到頂嘅電視櫃，因為呢個空間比較窄，喺我哋入門嘅情況下咧，如果去做滿牆嘅情況下咧，咁嘅話咧就會
會顯得比較壓抑啲。再加上嘅話咧，佢對儲物空間嘅話咧要求唔係非常之高，所以喺呢個位咧就齊平我哋嘅窗台，做翻一個半高嘅一個矮櫃，加埋我哋呢一個咧滿足佢嘅使用嘅一個衣櫃就 OK 啦。咁再睇翻其他個區域，咁主人房咧其實都係比較簡單嘅，冇去做過多嘅一個硬裝嘅舉造，都係改下電位啦，同埋去增加我哋一個窗簾盒，將遮翻個窗簾頭，仲有咧全屋嘅一個乳膠漆都係重新油嘅。咁其實呢一套嘅話咧，都係屬於比較簡約嘅一個風格。其實我哋去做每一套嘅一個設計啦，去裝修啦，其實都會前期會跟翻客戶嘅需求去做嘅。咁呢個客戶咧，佢亦都係香港嘅，咁佢呢度咧係我以前一個舊業主嘅時候，佢裝修咧覺得我哋 OK，跟住推薦俾我哋。咁我都好清楚咧，第一次過嚟量尺嘅時候咧，我哋方案又未出，各方面都未出，佢就交咗鎖匙俾我哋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同佢裝修好嘅個間屋啦。咁呢個都係比較簡約嘅。當然，如果你有裝修嘅需求，無論係精裝啦、毛坯咧，都可以加翻我微信去揾翻我去諮詢嘅。咁呢度咧，今期咧就同大家去介紹到呢一度。咁下一集我哋再見啦，拜拜。